Hello，大家好，我係 Carmen，喂 Clement 啊，歡迎大家翻嚟 CC 講移民澳洲。嗱，咁今集咧就想同大家分享翻咧，我哋申請888永居咧有新消息喎。係啊，好緊張啊！識我哋嘅朋友咧，可能都已經聽到。中意我哋頻道嘅朋友，請幫我哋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啊！記住撳鐘仔。冇錯啊，嗱，咁咧嗰日咧，我哋突然之間咧喺度，好似你啊煮緊餸喎。係啊，煮緊飯啊嗰陣時煮緊飯啊，咁我哋突然之間收到咧 agent 有個 WhatsApp 喎。係啊，佢話叫我哋，喂，你哋睇下 send 咗個 email 去你哋嗰度啊，有啲文件要補翻啊。係啊，Home Affairs 話有啲文件補喎，覺得奇怪啦。係啊，因為其實我哋所有要補嘅文件咧，即係嗰啲就算啲咩functional English 啊，成啊要 proof 咩地址啊嗰啲嘢咧，俾晒 agent 㗎啦嘛。俾晒 agent 㗎啦嘛，就算要補入文件，你都唔使叫我睇啦，你幫我補咪咯，係咪？佢係乜都冇講啊，咁我嗱臨咧，我喺度煮緊飯，我話你開個 email 睇下要補啲乜嘢啦。咁其實嗰一刻咧個心啊沉一沉嘅，因為都唔知有啲乜嘢要補啊嘛。即係如果又要再去申請，好煩啦。係啊，咁啊開嚟睇啦，咁啊第一個要補嘅文件咧，竟然係 Hong Kong Police 嘅良民證喎。係啊，有4樣嘢要補嘅。係。第一就係呢個良民證啦，香港良民證啦。第二就係呢度澳洲嘅 police check， 即係喺呢度申請埋啦。第3樣嘢咧就係驗身啊。係啊，咁第4樣嘢唔知做乜鬼啦，叫我哋 scan 我哋 passport 嘅 photo 俾佢啦。係咯，我都唔明點解佢要我 scan 個 passport 嘅 photo。咁好似話咧，好多咧同我哋同一時間 submit 嘅咧都係叫補呢4樣嘢喎。咁嗱，佢叫我驗得身，叫我攞得良民證，照計都應該近啦，係咪啊？係咪應該到 final 嘅地步咧？好似好快手喎。係啊，因為我哋其實 submit 咗個 application，去到佢出呢個補文件咧，其實都唔夠1個月喎。嗱，我哋10號到啦，就3月10號到啦，就 submit 嘅。咁而家都係4月1號就收到通知啦。係啊，即係咪愚人節嚟嘅咧？係啊，係喎。真定假㗎？嗱，咁咧其實咧，咁我哋嗱聲就睇翻佢啲要求咧，就去安排啲驗身啊、打手指模啊嗰啲咁樣啦。係嗱，其實咧，即係之前 submit 嗰啲咧，真係已經 agent 我哋做咗大部分啦。我覺得咧，申請香港嘅良民證真係好複雜喎。係啊，嗱，咁咧其實咧，首先嚟講，因為我哋而家身處喺外地啊嘛，即係唔喺香港啦，咁就唔可以專程翻香港申請啦，係咪？咁要喺 remote 嘅地方申請嘅時候咧，我哋其實咧就要去翻當地，即係譬如我哋喺 Melbourne 嘅話，就咁喺 Melbourne 嘅 police office 嗰度咧，就打翻手指模喎。係啊，咁佢有張 form 咧，即係打晒10隻手指，又跟住又4隻，又1隻，咁又總之好複雜啦。咁就即係要識打手指模，有個 police 喺度 official 咁樣，要個 officer 簽晒名、認晒證咁樣咯。咁記住一樣嘢喎，全個 Melbourne 咧，唔係度嘅 police station 咧都可以做得㗎喎。係啊，咁啊最近咧就已經係 Dockland 啦，係啊 City 啊，即係出省啦。係啊，係啊，咁我哋嗱聲就 book 咗啦。係啊，要上網預早 book 咗先啊。咁啊好彩喎，假一日都已經有啦，咁啊嗱聲即刻 book 啦。我哋今日出咗去啦。係啊，玩咗1日啊！喂，大家睇唔睇到我後邊呢一度啊？係啊，有個 police station 嚟㗎，就係警署啊，好緊張啊！好緊張啊，因為咧我哋第一次咧，即係嚟到澳洲咧去警署啫喎。係啊，我哋要打手指模啊，係啊，所以唔知點嘅咧，有啲緊張啊！我哋而家夠鐘 book 咗入去啦。我哋話咁快就整完啦。係啊，咁啊好得意嘅喎，佢都真係咧唔使你自己打嘅喎，佢捉住你隻手嚟打喎。你驚你噏得唔實啫嘛？其實咧就好鬼誇張㗎。呢間 police station 第一就門口又高，腳又大啦，但係一入到咧，成有一個 section 咧係做 fingerprint 嘅，成個 section 喺度做。咁同埋咧，記住咧，佢係唔收 cash 㗎，咁所以嚟咧就唔一定要準備係 pay 卡啦。係啦，咁同埋咧，嗰個 officer 好好人喎，佢話叫我唔需要緊張啊，佢會幫你
整好晒㗎，要話 pay for it，即係你俾錢咧，佢幫你嘅。其實佢填表都醒目嘅，即係我哋攞香港嗰張 form 俾佢填啦，咁都即係佢都知道要晒啲 position 啊、number 啊、佢自己嘅名啊、日期嘅簽名，即係佢做得齊齊整整抌晒印嘅。係啊我諗佢都熟手㗎啦呢啲。係啊，同埋咧，你打完晒之後，你成隻手黑晒㗎嘛，佢俾埋紙巾俾你抹乾淨，你先至走。紙巾係你記住抹乾淨。係啊，咁同埋咧，佢幫你入埋落個信封度喎，仲提你咧就唔好攞出嚟用住啊，因為未乾㗎。咁都幾好 service 嘅，係啊，咁所以俾嗰幾廿蚊，嗰50幾蚊都抵嘅，50幾蚊一個人。好出開嚟食，梗係食埋先翻去啦。係啊，嗱，你見到呢一間酒樓咧，環境優美、古色古香喎，係咪啊？係啊，佢叫做焗氣啊 ，Old Beijing。係啦，咁啊唔係焗氣喎，係焗氣喎。喂，我哋嚟過第2次㗎啦，咁其實咧佢嘅價錢咧就非常之 reasonable，啲嘢又好食，咁但係平日咧一到食飯時間就要 book 位㗎啦。所以如果你係禮拜5、6日嗰啲嚟咧，你就 book 定位先啦。要先 book 定位先得啊。係啊。咁今日閒日啦，咁我哋 walk in，佢一開門5點鐘，咁佢梗俾位我哋啦。不過最多食個半鐘喎，佢話。係啊。夠晒咧，我都可以翻屋企。係啊。嗱，我哋叫咗個鮑魚炒飯，我唔知係咪炒飯啦，都叫鮑魚飯啦。咁咧就雖然淡咗少少，不過都幾好味。咁咧。跟住呢個片皮鴨就3食啦，3食連埋個湯啦，又有炒芽菜啦。咁咧食到我哋咧，其實雖然叫咗2樣嘢，但係咧都食唔晒，要打包啦。你睇下，食飽飽，係啊，翻嚟係啦。咁所以第一時間就拍片同大家分享翻個過程啦，係咪？係啊，咁翻嚟先慢慢搞個文件啦。咁其實咧。雖然咧就上網可以有2種方法，一個咧就係搞掂晒所有文件，就一 pack 咁樣寄翻香港，就寄翻去啦 ，mail 翻去啦，係咪？係啦，咁當然啦，你要夾埋張 check 啦，係咪？因為佢嘅收費係每位238蚊嘅港幣啊，港幣。咁但係我哋諗下，喂唔係喎，我哋嗰啲支票咧好耐都未開過喎，驚驚地，究竟會唔會根本上張支票兌現唔到咧？咁啊，所以諗嚟諗去囉攣，於是乎上網再睇清楚啲啦。咁原來咧舊年年尾嘅時候開始咧，就已經可以 online 申請㗎啦。係啦，嗱雖然手指模咁你又冇得 online，即係你點都要寄㗎手指模嗰張 form。咁但係其餘嘅嘢咧，你都可以上網申請咗先嘅。係啦，咁申請咗之後咧，佢就批核咗你之後，你攞咗個 number 之後咧，咁你就填翻喺嗰張指紋嗰張 form 度咧，就可以一拼過咧，咁就寄翻去俾佢哋處理嘅。我哋咧其實咧就有少少驚嘅，因為咧我哋原本就諗住即係一 pack 就寄去啦。係啊。咁但係收尾都唔係啦，上網申請可能會快啲啊。同埋上網有根有據啊嘛，兼且過咗數又即刻喺你 credit card 度扣數，唔使寄 check 啊。係啊，又唔使擔心張 check。但係咁，佢個網咧就寫明咧就話咧唔該你咧即係填好晒，即係 submit 咗你 online submit 咗咧，等我批咗你，你先至寄個指紋過嚟。係啊，咁佢又冇提到究竟你嘅指紋幾時打，早幾日打又得唔得咧咁樣？我其實打就打咗，你知我哋快出去 pick 咗 appointment 就打咗，咁我先上網得唔得咧？咁攞起上嚟咪打電話問佢咯。係啊，咁打電話翻香港啦，咁好快脆有人接聽喎，咁咪佢同我講咧就話其實都得嘅，咁你誒申請咗之後咧，咁你又批咗之後咧有個 number，咁你嘅 number 咧就 mark 翻喺嗰張 form 嗰度，咁啊然後咧就寄翻去就可以。係啦，即係其實幾時打個手指模咧，就唔係真係一定要喺客之後嘅，都即係唔使申請之後嘅。咁當然啦，你話我幾年前打過指模啦，咁即係安附近都 OK 㗎啦，咁樣。咁啊爭幾日問題唔大嘅。係啊，不過咁其實除咗呢個良民證，香港嘅良民證嘥時間，因為你寄咗翻去呢度仲有10幾日，即係起碼2-3個禮拜先搞掂啦。係啊，咁你呢度已經要等2-3個禮拜，差唔多1個月啦。其實，但係有一樣嘢，你記住，一收到呢一個 request 咧，你就好快啲上網 book 啦。係啦，咁就係 book 嗰個
body check 啊。係啊，咁因為以我哋為例咧，喺 Melbourne 嘅話咧，基本上淨係得一間咧可以做。係都可以喺睇 Dandenong 嘅。唔係，即係意思係得一間係講緊係 Bupa 啊。哦，係，即係佢俾你個 list 裏邊咧，就係 Bupa 嗰啲 centre 啦，嗰啲 health centre 啦。咁咧有兩間，即係比較近我哋㗎啦，有兩間，一間就喺 City 嘅，一間就喺 Dandenong 嘅，即係都係廿零30分鐘車咁樣啦嚇。兩間都係，咁但係一 book 咧。都已經 book 要2-3個禮拜後嘅事啦，2-3個禮拜後啊，所以即係都其實呢一度都要你諗下，你2-3個禮拜後做咗驗身之後啦，咁佢都唔係即刻有結果㗎嘛，仲要等㗎嘛，咁所以其實呢度來來回回都個幾兩個月啦。係啊，咁所以呢個咧驗身咧，以我哋嘅睇法咧，就係 booking 嗰度咧係個 critical path 嚟嘅。係啊，所以第一時間做咗先咯。係啊，同埋再提一提喎，因為如果你係通常做呢啲 booking，你梗係 book for 個 family 嘅一齊啦，係咪先？係啊係啊。咁但係如果 family 做一齊做嘅話咧，其實個 duration 好長喎。咁好多時候咧，如果你譬如你話我3點先去啦，咁其實趕唔切㗎啦。佢唔俾你 book 㗎。係啊，咁你一定要揀啲好早嘅時間先得。即係多啲時間空位俾佢先可以做得晒咯。咁又或者咧，你預再揀後啲嘅日子咯，咁先有足夠嘅空檔時間俾你驗身咁樣。係啊。咁嗱驗身啦，香港良民證啦，咁 local 呢度嘅良民證即係好簡單，上網申請就好快得㗎啦，咁個個都冇乜難度嘅。係啦，咁啊最後當然要 scan 嗰個 passport 啦，咁啊呢樣嘢都冇乜難度嘅。最難嗰兩樣嘢就係呢驗身同埋香港個良民證咯。係啊，嗱咁今集咧我哋就好快脆同大家分享咗咧我哋最新嘅消息係點啦。係啊，同埋介紹咗間好好味嘅焗氣俾大家食嘅。係啊，咁如果大家咧就都係好似我哋咁 submit 咗嘅話咧，咁可能你都要留意下個 email 啦，隨時好快有消息㗎啦。係啊，好啦，拜拜。拜拜。